大家好，又係我崔妮絲。片皮鴨就食得多啦，片皮雞你有冇食過呢？今集仲會帶大家食鱷魚尾啊，係咪好特別呢？如果對食好有要求嘅朋友呢，今集節目就千祈唔好錯過啦，因為今集介紹嘅餐廳呢，絕對係中山粵菜界嘅殿堂級啊！係咪好想知喺邊呢？睇之前記住訂閱我嘅頻道，記住 share 埋俾朋友啊！唔好講咁多，我哋而家馬上去片 ，Let's go！大家好，又係我崔妮絲啊！大家仲記唔記得呢條片呢？如果一直有睇開我片嘅朋友呢，都記得呢之前呢都介紹過呢間谷現代粵菜咁啊飲茶嘅。咁啊嗰陣時呢都一直都話要嚟試下佢嘅粵菜啊晚飯㗎啦。咁啊今日呢就特登過嚟試一試佢嘅晚飯。嗱，上次嚟嘅時候呢，佢個大堂呢啲位呢都未裝修好㗎。咁啊而家呢，你見呢裝修好晒啦，個環境啊裝修呢好靚好高貴，好有氣派嘅。咁啊今日咧仲正值係呢個300婦女節啊，咁啊所以喺度食飯咧仲會送一個手工嘅桃膠糖水啊，咁啊陣間就品嘗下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入去試一試佢嘅粵菜晚飯 O 唔 OK 先。嗱，咁我今日咧一行3人啦，咁我哋咧就5點半度咧就過到嚟，因為呢一度咧真係唔好太晏過嚟，同埋建議大家最好都係訂一台先啦。嗱，咁啊裝修環境咧就唔多影啦，有興趣咧可以睇翻之前飲茶嗰條片啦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坐呢啲咁嘅4個人嘅座位嘅。嗱，咁佢呢度點餐咧都係電腦咁樣點餐啦。咁啊，服務員咧都會幫你嘅，咁啊好清晰嘅。同埋呢度嘅菜品咧係好有特色嘅，即係唔係話你普通中餐廳有得食嗰啲菜品嚟嘅。嗱，咁一坐低咧，佢哋咧都會俾一個餐前嘅水果我哋啦。咁嚟呢一度咧，一直咧好想試呢一道菜啊！呢一道菜咧，唔好以為睇個樣好似普通嗰啲咩龍躉啊嗰啲，絕對唔係啊！呢一個咧係9層塔焗鱷魚尾啊！鱷魚尾咧真係唔係度度有得食啊！咁咧嗱，第一樣嘢啦，佢用個砂鍋上啦。如果平時有食開砂鍋菜式嘅朋友咧，好多時咧整得唔好咧，下低嘅咧嗰啲蔥啊，嗰啲咪全部燶晒嘅。但佢呢個絕對冇呢個問題。同埋咧呢一個鱷魚尾咧係啖啖肉啊！我都係第一次食啦，佢個口感咧好彈牙啦，個肉質同埋咧你會感覺到咧係充滿咗滿滿嘅骨膠原啊！嗱，你見咧係啖啖肉啦，你覺得係好個好豐富嘅個口感，同埋味道咧都好惹味嘅，有9層塔。咁另外呢一個咧，嗱你見啦清清地啦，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一個咧雞油嘅鉛筆菇蒸8盒啊！大家有冇見過鉛筆菇啊？呢一期咧，我都成日喺街市見到有呢個鉛筆菇，都買翻屋企整啊，我嚟炒啊嗰啲。咁啊蒸咧都第一次啦。咁啊同埋佢加咗個8盒啊，同埋嗰個蟲草花落去咧，加埋個雞油嗰個香味咧，呢道菜咧清得嚟咧，嗰個味道咧又好夠啦。同埋呢一個咧，巴馬山泉水黑豆腐都係呢度嘅招牌菜。嗱，唔好以為佢好貴啊，68蚊嘅咋。但係呢一個咧，絕對你係可以當係一個湯羹去飲啦。因為咧，嗱第一樣嘢，嗰個黑豆腐咧係滑到咧，好似豬紅咁滑啊。咁啊，另外咧，佢嗰個湯似咩湯咧？似胡椒豬肚湯啊。咁呢度嘅店員咧都好窩心啦，會幫我哋分啦。咁啊，呢一鍋湯咧，其實咧我哋每個人咧都飲到2碗啊。咁你叫我呢個咧，咁啊你直頭湯嗰啲咧可以唔需要叫都 OK 嘅。嗱，你見好靚，同埋仲有呢個招牌菜，呢個都係我一直好想食。唔好以為係片皮鴨咁行貨啊！佢呢一個咧係片皮雞啊！你有冇食過片皮雞咧？魚子醬香芒片皮雞啊！嗱。記住食呢一個餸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用手套揸住成件咧，一口咁樣去食，咁樣咧就好食到佢嗰個層次啦。嗱，你見咧面上嗰個雞皮咧係好脆啦，跟住咧佢下低有青瓜啦、哈密瓜啦同埋香芒啦，上面咧仲有魚子醬喺度，嗰個口感咧係好豐富。記住一定要一啖咬落去。嗱，你睇下幾靚。佢個脂肪層咧應該都處理過，所以你唔會覺得好肥膩嘅。嗱，同埋咧嗰啲雞翼啊，同埋髀嗰啲位咧，嗰個肉咧都係好嫩，個雞皮都係好脆。就算咧，即係我最後先食嗰個雞髀啊嘛。
擺耐咗少少咧，佢仍然都係好脆，所以呢一個咧好推介大家一定要叫啊！嗱，同埋呢個咧，佢都要50分鐘烹調時間，所以一嚟到咧就要叫咗先啦。嗱，另外呢個黑掹掹係咩嚟咧？就係呢個荷葉海味烏米飯。咁啊，開頭我唔知咩叫烏米啦，咁我相信應該係黑糯米啊，即係咁。黑糯米咧，佢咧嗱個口感都好似糯米咁嘅，咁啊同埋咧嗱，你見咧第一樣嘢份量好多啦，我哋3個人每人都食到成2碗啦，同埋咧佢好矜貴啦，又有啲鮑魚仔喺度啦，又有大隻嘅蝦球喺度啦，咁啊仲有啲臘腸喺度啊，所以呢個飯咧口感係好豐富。嗱，咁啊頭先都提過啦，佢會送個手工桃膠糖水啦，哇！呢個糖水咧佢一啲都唔馬虎啊！送嘅佢都落足料啊，有雪耳啦、桃膠啦、木瓜啦，仲加咗有啲玫瑰花瓣落去，咁啊又潤又香啦。嗱，咁啊之前咧其實都有介紹過點樣嚟嘅啦。咁如果大家喺深中通道過嚟，咁喺中山博覽中心書樓嘅公交站咧，其實10分鐘車程啊，我當你打車咧，其實都係10零蚊咧，就會嚟到而家呢一個曼谷嘅 VV Park。以前咧其實個名咧就叫做菜籃子廣場，咁而家改咗個名叫做曼谷 VV Park。咁我下條片咧都會介紹下呢一個商場，因為咧佢係多咗好多食肆啦，同埋遊玩嘅設施嘅。嗱，咁講翻呢間谷現代粵菜啦，就上晝11點至2點鐘，咁啊中間2至5咧就會落場，咁啊至到晚上9點嘅。咁啊之前都有介紹過佢有啲點心嘅套餐，大家可以嚟飲茶啦，咁啊亦都可以嚟食晚飯。如果大家嚟食晚飯咧，記住要用佢嘅代金券，因為佢嘅代金券咧係100蚊咧就可以84蚊就袋100蚊，咁啊非常之抵嘅。咁啊就算好似我哋今日咧3個人過嚟食咧，人均咧係250蚊，但係咧250蚊咧，我哋無論佢嘅環境啦、服務水準啦，最緊要就係菜品咧都係好精緻啦，份量好足啦，個味道咧真係好好。我覺得呢一間暫時咧係我中山就算加埋珠海最好食嘅一間粵菜啊，佢係絕對咧係好有水準嘅。咁聽聞佢個廚咧都係酒店啊，好似話喺澳門酒店嘅米芝蓮餐廳嘅廚過嚟做主廚㗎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嘅介紹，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下條片再帶大家食好嘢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